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快學房頻道啊！今日就係分析咧，河馬點樣欺騙法官咧，俾佢保釋嘅。河馬上庭咧就報稱自己係家庭主婦，但係大家都知啦，佢係國際級網紅嚟㗎嘛，又係好似以前咯，食得可白咁咯，楚可憐咁，雙手擺喺膝頭哥度。法官以為佢冇殺傷力，唉，咁啊大鑊啦，錯！保釋條件啦，5000蚊，唔準離境，唔準接觸控方證人，唔準翻去案發現場。哇！有人影到咧，去警署報到嗰時喺青田村出嚟喎。咁我當你啦，唔係同你個仔住啊，接觸唔到呢個證人㗎。咁個看更都有翻工噶嘛，咁見到佢，咁點算啊？哇！你上樓啊，出入啊，就見到個看更嘅，你個河馬啲眼神咁凌厲，係人都驚噶啦。咁下次7月25號上庭，哇，都唔知好唔好舉報你好。河馬之前咧直播都有講噶啦，我估唔到真係對住可白咁樣做啊！好，大家聽聽我以前嘅直播啦。係我係你，我捉咗佢啦！我真係會打斷佢腳，等佢坐一世輪椅啊！咬斷佢嘅腳，等佢搏都冇得搏啊！仲有得搏碎晒一關。下次你唔使我出聲啊嚇！你整低佢啊！你唔整低一件佢嗰啲人永遠唔識止死，永遠唔會收手㗎。你激到我要我出聲叫你先，如果到時又話又喺我身上揾責任㗎。下次邊個嚟，你又整低佢，有人做事有人當。我就係咁做咁型嘅，我唔係好似你咁怕死嘅。唔係怕死，俾人欺得太犀利啊！我一喐手好重手㗎我。就係需要重手啊嘛，唔重手你識驚嘅咩？識收手嘅咩？啊！你後果自負，佢咁大唔識諗嘅咩？俾人指使就嚟搞啦咩？我一招都頂唔到㗎。你係冇用喎！一世人㗎啦嗰啲啊，一世人。如果嗰時啲警察咧睇埋佢啲直播咧，俾埋個法官睇佢咁鬼兇殘，應該就保釋唔到㗎啦。唉，河馬真係算好命，今次唔使入去坐囚格。咁唯有啊等7月25號啦上庭啦，到時再同大家報道下啦。多謝收睇啊！點讚、分享個頻道俾人睇啊！同埋點埋叮當，我有新片通知大家。多謝晒，拜。